大家好，又有婷婷啦，咁就繼續翻嚟介紹嘅，咁咧就 show 翻塊板先。哎呀，執唔入添而家越嚟越逼啦，後邊個場景。咁就係啦，面交就行火炭至第一城站嘅，主動 WhatsApp、IG 就係依一個啦 ，WhatsApp 就係依個啦，同埋 Facebook 就係依個嘅，咁我唔講啦。下低就係自行 cap 圖嘅，咁就係啦。咁雖然而家係話網上 sell 嘅啫，因為格仔鋪就執咗笠，但係其實咧，我格仔鋪隔離嗰間畫畫室就係同會啦，同會佢就畫畫室啦，係啦。咁入邊就有少少鬆嘅，因為就係我嘅親戚開，咁佢就都俾我擺啦，但係唔想太 show 出嚟俾大家睇啦，所以大家如果有啱就只可以逢星期一晏晝放學之後就都可以過去嘅，因為禮拜一佢好似都冇乜嘢做啦。咁同埋就禮拜五，但係5點前嘅一定要，因為就係咯5點前啦。咁一係咧就只可以禮拜日嘅，禮拜日都會開一開啦，即係唔係成日都開啦，我唔係好清楚佢嘅時間嗰啲啦。咁咧就而家繼續翻介紹，因為其實我之前有攞過佢嗰個宣傳單，但係我唔記得咗擠咗喺邊，咁所以我下段 video 就會俾大家睇嘅。咁而家繼續翻 sell 嘢，首先就依兩粒Lala Stone 啦，sorry 係Lala Stone，就一粒 Lala 嘅人頭，係咯人頭。咁應該只係日本嗰啲網或者我哋香港新華行自己出啦，我唔係好清楚。咁就每粒就係50蚊嘅，係啦50蚊一粒，兩個都係鞋啦，仲有一對鞋嘅，全部都係50蚊嘅啫。然之後咧就會有艾納嘅，唔好艾納先。首先就會有呢個，咁最好就一 set 嘅，咁一 set 咧就40蚊一 set。咁就一套嘅藍紗啦，咁就頭就係稀有嚟嘅，跟住有個藍紗同埋嗰對鞋頭稀有嘅，咁之後就一粒明星鑽同埋一粒就 Family 嘅，咁就40蚊。之後依粒咁就係雜誌附送嘅 Stone，咁就80蚊嘅，80蚊啦，因為都幾稀有下嘅。然之後咧就會有依粒冇依粒住 ，sorry。咁之後就呢兩粒啦，咁就係最好一 set 啦，咁一 set 就會平啲嘅。咁呢個頭就係皇冠頭啦，咁就係黃色嘅后冠。咁佢側邊咧，大家睇清楚，佢已經甩晒嗰啲幻彩嗰啲位噶啦，咁所以呢粒就 set 翻去做50蚊嘅啫。咁而呢個黃紗都係 set 翻去做60蚊嘅，咁所以兩粒買就100蚊嘅啫。然之後咧就會有一套嘅太空裝啦，我唔肯定佢係咪太空裝，咁就3粒嘅，係啦3粒，咁3粒買晒咁就 sell 翻去做60蚊嘅，係啦60，就20蚊一粒，咁可以平少少都係50蚊啦，50蚊啦係啦。之後就有一個呢度嘅一個 AKB 嘅 Wear 鞋。咁就20蚊粒，之後就有一粒 Lalu 嘅，咁 Lalu 呢個就係嗰件衫啦，咁件衫就要30蚊嘅。然之後咧就會有一套小痕 AKB 嘅，咁一套咧就價錢咧就係60蚊一套小痕 AKB，60嘅冇得散買。然之後咧就會有呢個就係一套嘅，咁就80蚊兩粒。80蚊兩粒，然之後咧就會有呢個，咁就係呢粒，咁就係一個美愛嘅和服頸鏈啦，稀有嘅，咁就 set 翻去做30，跟住之後就呢粒，咁就係第一初代嘅一個雜誌 Stone，咁就幻彩嘅，就係艾納嘅一個連身裙。40，因為初彈㗎，已經好耐歷史啦，40啦。之後呢粒咧就係 set 翻做50嘅，比掛鈎。跟住之後咧就有一 set 嘅，我唔肯定係咪叫一 set 啦，總之我當佢係一 set 啦。咁就請稍等片刻。咁一 set 嘅價錢其實都唔係好貴嘅啫，係呢一 set。我其實覺得唔係算係一 set 咯，但係我平時都係咁襯嘅啫。首先咧就會有呢個就係艾納嘅一個
小船嘅精製純白婚紗頭，咁一定最好一 set 買啦。散碼就自己再主動 comment 我啦。就依3粒就 Family Me 嘅，就呢個第一彈絕咗版嘅，就係嗰條頸鏈，跟住就呢個小船嘅菊花稀有小船嘅婚紗 surprise 再版嘅版本係啦，之後呢個小船嘅鞋。咁呢度咧就睇下先，加埋嘅價錢咁就最好就280啦，係啦280，咁就已經好平㗎啦，個價錢嚟講，即係我自己覺得好平啦，就280嘅。然之後咧就會有呢2粒180。因為我見到人哋就係 sell 珠內嗰對鞋已經成80蚊啦，咁所以我唔知貴唔貴啦。不過我都係照翻呢個價 sell 嘅啫。之後就呢2粒，咁就艾納頭咧就係60啦，或者80啦，80呢個都係80嘅，咁所以2粒加埋就150嘅啫，就平咗10蚊雞。幻彩嘅呢個粉紅色嘅幻彩，咁都高分啲嘅好似。我唔知係咪呢粒高分啲啊，唔知係比較上稀有啲嘅。然之後咧就會有呢粒，就係雜誌 stone 嘅，咁我就用咗好多粒稀有 stone 同人 train 翻嚟啦。咁呢粒就 set 翻去做就120蚊嘅，120蚊，就係藍沙，好稀有噶啦，絕咗版噶啦，買唔翻嘅。之後咧就會有呢個，咁就係鈴音頭啦。彩紗嘅配襯品啦，係彩紗配襯，清灑等片刻，因為彩紗嘅配襯其實真係較為多嘅，咁我就擠唔落啦。我擠住咁多先啦，因為我真係擠唔到，實在個位置太窄啦。彩紗全部都係幻彩噶啦。咁首先頭3個頭咧，即係第一行嘅頭全部都係50蚊一粒。依個就係嗰條頸鏈就50嘅，依個都係60。眼裝50，依個都係50。鞋60， 50。依個鞋就60。依個就80啦，因為最稀有係依個鞋。咁就係依啲全部嘅配襯。我都會打字幕㗎啦，咁大家放心啦。即係如果聽唔到我講嘢都可以睇字幕嘅。然之後咧就有呢2粒，咁呢2粒每粒咧就係50蚊嘅，最終7色 linen。然之後咧就會有一個最好1 set 買啦，就係女僕嘅頸鏈同女僕嘅衫。咁咧女僕頸鏈就40嘅，咁女僕嘅衫咧咁就係60啦，咁所以加埋就100蚊嘅。但係如果你1 set 買咁就80蚊嘅啫。咁樣幻彩嘅，唔係幻彩係 Mika。之後一個南瓜頭 surprise 嘅，咁呢個就 set 翻去做就係60蚊嘅。然之後咧就會有一個彩紗，即係美音藍紗變色版啦，咁就係彩紗嘅。咁呢個彩紗就 set 翻去做40蚊嘅啫。然之後咧就會有呢個，咁就100蚊嘅，100蚊啦，就係絕咗版嘅一個聖誕帽，係啦，聖誕帽就好似少見啲嘅。然之後呢粒就80蚊嘅。咁今次 set 到嚟呢度先啦，咁就整 part 3就係最後一集㗎啦。咁希望大家會叻啦〜